大家好，今日咧我想同大家講一個大家都好關心，應該你都可能有興趣嘅話題。呢個咧就係減肥啦。咁而家咧男男女女老老少少都少會減肥啊嘛。咁而家咧就話肥其實唔係肥咁簡單嘅，其實都好關我哋健康嘅問題嘅。咁所以咧而家好多人咧會關心呢個議題，但係咧我就發覺好多人都係我都明明食得已經好清㗎啦，都已經即係有聽營養師講啊，以下即係冇攝取太多卡路里啊咁樣，點解我都仲係減唔到肥咧？呢個就係個冇乜人會講嘅誤區啦。其實咧減肥，好多人肥其實唔係因為你食得太多，係因為你食得太少，所以呢下下卡路里嘅表嚟計算咧，跟住咧你反而咧係做唔到減肥嘅效果嘅。你肥唔係因為你食得太多，係因為你食得太少。你係食得太少嘅營養，你食咗好多東西，但係你個身體係唔需要嘅，譬如蛋糕啊、汽水啊呢啲。咁所以咧，人體咧基本上係需要90種營養嘅。你諗下咧，你嘅常嘅生活嘅攝取係有冇？呢90種咧就係包括60種 minerals， 即係微量元素。跟住仲有咧12隻氨基酸、16隻維他命、2隻嘅脂肪酸，咁 total 咧加埋就90。如果你俾足呢90種嘅營養俾你嘅身體，身體就可以各個機能都可以正常化，人健康就自然瘦噶啦。所以咧，你唔係直接減肥，唔係睇住個磅，你係應該睇下你嘅身體機能正唔正常。如果你嘅身體有佢需要嘅營養，佢嘅身體機能係正常嘅話咧，佢自然就會瘦噶啦。